あんまり太っちゃダメだよ。食べられちゃう。大家好，我係阿喵。喺聽故事之前，麻煩大家俾個 like、訂閱同分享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係感情系列之曖昧。大家有冇試過曖昧呢？曖昧係一樣甜蜜、容易令人上癮嘅嘢。曖昧係一樣令人討厭、反感嘅嘢。曖昧可以係甜品，亦都可以係焗藥，視乎於你嘅曖昧對象係邊一個，視乎於大家有冇超越曖昧關係，視乎於對方有幾多個曖昧對象。曖昧係甜蜜又不清不楚嘅關係，會令好多人愛上曖昧。或者當一段感情喺開始之前，好多人都會經歷過曖昧嘅關係先至會開始。咁大家有冇試過曖昧完之後係無疾而終嘅呢？我曾經有一個好奇怪嘅一段曖昧，而個曖昧期都幾長，有年幾兩年嘅時間。我同佢10幾歲嘅時候已經識，佢細我2年。係一大班朋友生日唱 K 食飯嘅時候先至會見到面。話就話我哋識咗好多年，但係其實我同佢一啲都唔熟，冇乜兩句，起碼我哋係連對方嘅電話都冇嘅。但係喺一次朋友結婚嘅時候，我哋再次見面，咁佢就坐咗喺我隔籬，我哋傾開偈之後，先至交換返大家嘅聯絡方法。後尾佢知道我因為屋企嘅關係係要揾一份夜晚嘅工去返工，佢就介紹咗我直接入咗去公司度做，連 in 啊乜嘢啊都唔使，就咁話幾月幾日去返工就已經可以，真係幫到我好多。跟住我哋就慢慢開始熟啦，成日都會 WhatsApp 傾偈。但係我入咗去公司度做冇幾耐，佢就已經冇做，轉咗工。但係我哋兩個依然仲係喺廣告區度返工。嗰陣時我就收朝頭早7點，佢就返朝頭早9點。喺中間嗰個時間呢，佢就會緊我收工，跟住就佢食早餐，我食晚飯。食完嘢之後，佢就坐車返工，我就坐車返屋企。有陣時我放假嘅話，佢係要返工嘅，都會特登坐車去我屋企樓下約我快快手咁樣食一個早餐。但係我係住九龍區，佢住廣告區嘅喎，佢都會特登咁樣坐車過嚟同我一齊食嘢。之後就算我放假，佢返工嘅就會緊去收工，跟住就 happy hour，或者跟住會一齊食埋晚飯。喺每一日都會一齊食早餐，或者去收工之後又再見面食飯 happy hour。咁樣每一日都會最少見1次甚至2次嘅情況之下，我嘅係維持咗年幾2年時間都係咁樣嘅。曾經試過有一本雜誌送嘅袋仔，我好想要，好鍾意，但係我周圍揾都揾唔到嚟買到。咁佢就幫我四周圍揾，幫我買，跟住送咗畀我。而每一餐飯、每一餐飲酒，都係佢去搶去埋單，之後亦都唔肯收返我錢嘅。甚至乎喺一大班朋友一齊聚會、食飯、唱 K 嘅時候，佢都會坐咗喺我隔離嚟照顧我，會夾嘢畀我食，會斟嘢畀我飲。連夾粉嗰一份錢，佢都會幫我畀埋。所以啲朋友見過之後，都有問我哋兩個點解突然之間 friend 咗咁多嘅，咁有默契嘅，係咪發展緊啊？但係我哋兩個都冇出聲，冇否認，亦都冇承認。但係突然之間有一件發生咗，就令到我哋呢段關係就改變晒啦。每一次食飯飲嘢嘅地方，都係由佢決定。而佢都知道我係一個路痴，所以我哋就會約埋一個我識得去嘅地方去接我，跟住先去嗰個目的地。咁有一次佢就突然之間話：
不如我哋唔好落巴飲酒咯。我喺屋企攞支靚嘅紅酒出嚟飲，搵個地方坐機飲，咁樣計好過喎。咁我就夾佢話冇所謂啦，你決定啦。咁嗰一日就約埋咗一齊喺一個地方去接我。咁我就跟住去後邊行，入到大廈入 lift，我就以為係去 parking room 之類嘅地方，但係點知一出 lift，我見嗰個招牌呆咗。我雖然嗰陣時未去過，但係都知道係乜嘢地方嚟。但係我都照舊咁樣嚟問佢，我話吓，呢個咩地方嚟㗎？跟住佢就答我時鐘酒店嘛，咁可以有間房可以坐機慢慢飲酒傾偈，偈個喺出邊咁樣飲嘛。咁我就冇出聲，照跟住咗去行。入個房之後，我見房門口有一張凳，我就坐咗喺張凳上面。佢就直接行去床邊度坐，跟住佢就攞咗支紅酒出嚟開咗佢，咁啊倒咗一杯俾我，倒咗一杯俾佢自己。跟住我哋就喺度飲酒，跟住我就隻眼就周圍咁樣嚟望。我覺得喺呢啲地方係專係俾人做愛嘅地方，我覺得好污糟，乜嘢都唔夠膽見，淨係只咁坐喺張凳度。跟住有一個情節發生，我覺得個句話其實係幾好笑嘅。我就見到佢突然之間除表，我就好緊張咁樣問佢，我話你做乜嘢除表啊？佢就答我咁戒咗成日唔舒服，所以除雞佢咯。其實入咗房之後，我腦裏邊一片好空白，好緊張，好尷尬。我嘅依然係有傾偈嘅。但係我淨係識得答哦，係啊，同我嘅平時傾偈嗰個氣氛係完全好唔同。佢突然之間同我講，佢話不如你坐埋嚟床邊啦，唔使坐喺張凳度咁唔舒服。我就同佢講，我話唔使啦，我坐喺度吉啦。因為我覺得如果一坐埋去床邊嘅話呢，就應該會發生啲嘢嘅。你突然之間你 book 咗我去呢個地方，咁我 feel 到佢係想同我發生關係，但係我嘅呢2年時間以嚟係一直都冇任何身體接觸，夾下膊頭啊，call 下手啊，呢啲全部都冇。咁突然之間跳咗去做愛嘅話，咁好似好怪咁。仲有一樣嘢係，我嘅大家好似拍拖嘅關係，成日見面，但係我哋兩個根本互相話對方係有意思、有鍾意嘅感覺、有愛意嘅，呢啲全部傾偈內容啊，佢嘅係全部都冇表態過嘅。咁喺個氣氛好尷尬之下，突然之間房裏邊嘅電話響。原來話俾我哋聽已經過咗3個鐘夠鐘，咁我哋就出去落樓，各自各返咗屋企。之後佢就喺我生命之中消失咗，又未至於突然之間消失嘅，只係佢再冇再約我一齊食早餐，冇再約我出嚟見面，而信息嘅內容淨係早晨、晚安，之後慢慢咁樣冇咗。而我呢個人嘅性格其實真係好乖好衰，咁如果對方唔揾我嘅話，我又唔會去揾佢，除非有一啲好緊要有嘢要去問嘅時候，我先至會去主動去揾對方。後尾試過喺一次朋友嘅聚會度，佢都有出現，但係佢就已經冇坐喺我隔籬，佢就坐咗去對面。佢嘅態度同以前係好唔同，好似真係去返之前唔熟嘅時候咁。我哋大家兩個冇乜傾偈，而嗰一次嘅食飯就係我哋兩個最後一次嘅見面。自此之後再冇任何嘅聯絡。其實我一直都好疑惑，係咪因為冇做愛，所以就連朋友都冇得做呢？如果佢只係為咗想同我做愛嘅話，
咁有冇理由用咗2年時間嚟同我曖昧㗎？我到依家一直都諗唔明個原因係點解。如果大家知道乜嘢原因嘅話，就話畀我知啊，可以留言或者 PM 我話畀我知。大家有冇一啲曖昧嘅關係故事呢？都可以同我一齊分享㗎。今次我就分享到呢一度，大家鍾意聽我故事嘅朋友，記得畀個 like、訂閱同分享。拜拜。